Hello，大家好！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已經踏入咗馬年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嚟到睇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喺過年前咧嚟到完成嘅。屋主咧都趕住喺過年前咧就嚟入伙，咁所以咧比較亂少少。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一房一廳嘅單位啦，位處於呢個屯門嘅掃管笏啦。咁我哋一入門口咧，其實呢度咧有一個open kitchen 嘅 area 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已經係個客廳㗎啦。咁我哋喺客廳呢度咧就有一個嘅好大嘅組合櫃啦，同埋咧喺個kitchen 嘅上面啦，廚房上面啦，我哋會有一個閣樓啦。呢個閣樓咧就唔係話普通咁樣整個櫃吊上去嘅一個閣樓嚟嘅，因為佢呢個咧要擺好多嘅雜物啦，所以佢嘅承重能力咧就唔係話淨係我吊櫃就可以支撐到嘅。我哋上面咧係做咗有鐵嘅結構㗎，有燒鐵架嘅結構咧，咁佢個承重能力咧就會好好多。咁一啲好重嘅嘢咁樣甚至乎咧俗語啲講瞓幾個人喺上面咧都 OK 嘅。咁呢邊咧開始講呢個組合櫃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擺雪櫃嘅位置啦。咁擺雪櫃嘅位置呢度仲有咧就係隱藏咗一個咧擺洗衣機、乾衣機嘅位置啦。擺乾衣機嘅位置啦。咁咧呢邊咧就係擺電視啦。咁呢邊咧就已經係去到嗰個露台㗎啦。個客廳就喺呢度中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一房一廳嘅單位咧，比較骨子少少啦。咁好多香港人咧都會諗盡辦法咧去節省空間嘅嚇。咁呢度咧我哋就做咗一個咧可以伸縮出嚟嘅一個飯台。示範下俾大家睇點樣攞張飯台出嚟啦。咁樣咧就成張餐台咧可以擺晒出嚟㗎啦。咁咧呢個 size 坐5、6個人都冇問題㗎。摺翻亦都好容易嘅啫。1分鐘之內咧就搞掂晒啦。咁呢度下邊咧仲有一個空間，就係冇個櫃底嘅啦，因為呢度係擺一啲嘅摺疊嘅單車啦。咁所以咧佢就冇個櫃底咧，會比較方便擺落去啊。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到房入面啦。咁入到嚟房啦，房咧雖然話一房一廳，咁但係咧業主兩夫婦咧都希望有個空位咧，可以俾小朋友去到瞓嘅，就係上面呢度啦。整咗張碌架床，咁下邊咧就係床連櫃啦。咁我哋先講呢一部分先啦。因為呢一部分咧，佢呢度整咗個組合櫃啦，上面係床啦。呢個床咧係比普通嘅床係比較闊少少，因為用盡咗呢度個空間個闊度呢間房。所以大家見到後面咧，亦都係擲住咗少少個窗位嘅咁所以呢個床咧，我哋唔話就咁整張床上去就算數。我哋床上面咧，亦都好似頭先嗰個廚房個天花一樣啦，會有一個燒鐵架嘅結構啦。等到佢個承重力咧，亦都係夠承得好重嘅嘢，唔會話發生危險啦。同時間咧，呢度個窗咧，雖然窗係向外開咁但係咧個裝冷氣個散熱位咧，其實喺出面嚟嘅。咁我哋亦都要保留翻咧，將來可能要換冷氣嗰個散熱都要夠空間入到嚟啦。我又所以喺呢一個床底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個咁大嘅山口位啦，個山口板啦。到時可以咧甩咗塊山口板咧，呢度就會有足夠嘅空間，可以將嗰個冷氣嘅散熱器咧就攞入嚟去到更換啦。呢邊咧就到呢個組合櫃啦。呢一部分咧就普通嘅櫃嘅功能啦，掛衫啲櫃桶咁樣啦。但係呢度咧就有少少特別嘅。頭先我哋睇咗咧喺個廳會有一張嘅伸縮嘅飯台啦，可以摺疊可以收埋啦，可以慳到位啦。睡房亦都一樣，我哋做咗一張咧睇唔見嘅工作台就喺呢度啦。將呢一個拉出嚟咧，我哋可以咧一直咁樣去到伸延啦。我哋伸延嘅呢個闊度咧係非常之闊㗎。再加上咧啲板咧可以逐塊咁樣拉出嚟啦。伸延好之後咧，佢就係一張咧
承重能力都幾高下嘅一張工作台啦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張台上面咧燙衫又得，咁戶主咧就未必會喺度燙衫，咁但係咧佢會喺度會做一啲車衣嘅工作啦，個興趣。咁車衣嘅工作咧，佢有張台可以好穩陣、好實淨咁樣咧，其實亦都係有助於佢嗰個發揮啊，就唔會話喐嚟喐去啊咁樣。呢個設計咧，亦都係好容易咧就可以收翻去。當你用完嘅時候，咁大家見到我哋呢啲金屬架咧，亦都係用啲好靚嘅，好輕易就可以推翻入去，咁又可以做到慳位又實用啦。跟住咧就嚟到呢邊啦，呢邊就係個主人床同埋個衣櫃嘅一個組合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先講個床方面啦。床咧咁一定係有好多嘅床下儲物空間啦。呢度咧，我哋會預留咗一個咧好大塊嘅板，咁咧拉起佢其實係好容易嘅，因為我哋做咗兩個好靚嘅一個較位啊，係啦，咁咧打開咗佢之後咧，好多人以為呢邊係櫃，咁個櫃底咧嗰啲空間係會浪費晒嘅，其實唔浪費㗎。從呢個角度咧望入去，大家就可以咧擺嘢，好容易擺到嘢。咁呢個空間其實咧足足有成架車個車尾箱咁大㗎。咁同埋咧呢塊板雖然話佢係一塊好大嘅一塊板啦，咁但係咧佢嗰個安全性係非常之高嘅。同埋原本一塊咁大嘅板咧，咁佢重量都有翻咁上下㗎嘛。但係我哋加咗兩個好靚嘅較位咧，佢又可以咧嗰個承重咁令到咧好易可以起到塊板。咁呢樣咧業主都話讚嘅。咁另外就係呢邊都係一啲嘅儲物空間啦，咁又有櫃桶啦，因為櫃桶可以近通道呢度可以開到啦，櫃桶咁就好方便可以用到啦。呢邊又係有櫃桶啦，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咧可以喺頂開，又可以側開嘅一個空間。咁有時咧擺咗嘢落去，如果係擺咗床褥嘅話唔方便咧，側邊都可以攞到嘢嘅，咁就會更大地保留咗個靈活性啦。而呢邊咧就係一個衣櫃嘅功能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掛衣嘅位置啦。咁呢個掛衣嘅位置咧，佢個道門咧就係咁樣打開嘅。咁我哋喺入面咧，亦都做咗一個咧可以照到行後兩步，照到全身嘅一個鏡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女戶主非常之中意嘅。我哋將佢塊鏡隱藏咗喺呢個位置，咁可以換衫。着衫嘅時候可以照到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咧呢個一房一廳嘅咁骨子嘅單位咧，我哋就參觀完啦。咁大家如果對嗰個裝修有啲乜嘢嘅疑問設計方面冇 idea 嘅話咧，其實可以 WhatsApp 我哋，咁向我哋諮詢下。咁 WhatsApp 咧就喺呢度啦。咁今集差唔多啦，拜拜。